不知不覺間已經去到2025年嘅11月啦。唔知大家喺呢個年頭為自己定下嘅目標，而家又完成咗幾多呢？今年年頭我就同自己講，我想試下用 AI 創業。我有好多唔同嘅諗法，試咗好多唔同嘅方向，亦都上咗超過300鐘頭嘅堂，去學習 AI 自動化同埋一啲商業嘅邏輯，慢慢將我嘅知識變現，套用喺自己已經認識嘅範疇上面。如果你都想試下創造第二收入，或者你腦裏面有好多唔同嘅 idea， 但係唔知道點開始，希望我今日創造咗呢個小工具可以幫到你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Eva。喺2024年嘅7月我辭職開始做一個全職媽媽同埋 slasher， 一半嘅時間就係照顧小朋友，另一半嘅時間就係學習同埋不斷試下唔同嘅創業 idea。咁喺呢個期間我開咗2間網店，一間係 Print on Demand 嘅網店，一間係 Amazon 嘅網店，仲有呢個 YouTube channel 做 freelancer。主要係做 market trend 嘅 consultation 啦，同埋一啲自動化流程嘅 set up， 所有渠道已經慢慢進入咗盈利嘅狀態啦。所以根據我自己嘅 research 同埋經歷，我整合咗100個 business idea， 亦都將我呢樣嘢轉化咗一個 website。按照你嘅 situation， 佢會介紹4個創業 idea 俾你。揾到個答案之後亦都會提供一啲 earning potential 或者有啲乜嘢適合用嘅 AI 工具俾你。大家不妨試下玩喎。亦都好歡迎你喺留言區裏面話俾我知，有冇啲乜嘢提供咗俾你嘅 idea， 你真係想試，所以我再深入咁分享多啲。講到整 website， 其實我都只不過係新手，我想用最低成本咁樣整呢個小工具俾大家玩，所以我就用翻我自己最慣常用嘅 AI agent Manus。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睇下我點 build 呢個 website， 咁就繼續睇埋落去啦。Manus 有好多唔同嘅功能，我都一直有用開。之前亦都有唔同嘅 YouTube 片有分享過，有興趣可以喺呢度睇翻。而佢10月亦都有一個好重大嘅更新 Manus 1.5， 佢嘅速度比舊嘅版本快咗4倍，主要係 create website 有好大嘅 upgrade。佢有更加完整嘅前端生成、用戶認證、資料庫同埋即時計下啲流量嘅，你亦都可以用佢去生成到你想要嘅作品啦。而且個免費嘅用戶亦都可以揀 Manus 1.5 Lite， 最低成本幫你做一個初步嘅測試。如果你都滿意呢個初步嘅效果咁你就可以升級用 Manus 1.5 啦。呢個係付費用戶嘅功能，用咗你就可以正式 launch 你嘅 website 啦。好，第一步就係認清我今次做 website 嘅目標同埋對象。其實我都冇真正自己做過一個 website 啦，所以我都問下識得做 website 嘅朋友，希望佢俾啲 suggestion 我。聽過之後其實大部分俾我嘅 feedback 都係話，要求一個 AI agent 根據一句簡短嘅說話，完全做到貼合我需求嘅 website 係不太可能嘅。而生成咗個 website 之後再做小修小改亦都更加麻煩，俾佢框住咗。我應該一開始先做下 research， 睇下究竟我需要啲乜嘢資料，或者可以參考乜嘢類型嘅網站，先至再去做呢個 website 啦。define 咗成個 website 嘅目標係乜嘢，再開始做就會更加快手嘅。咁我就開一個 AI chatbot 同 AI 傾下先。我今次就係想做一個網站，可以幫到我嘅觀眾好快咁樣揾到一啲適合佢創副業嘅 idea。佢登入咗之後需要填一份好簡短嘅問卷，可以話俾我知佢想創業嘅話，可以花到幾多時間、幾多錢，同埋佢有咩專長，佢識得用啲乜嘢 AI 工具。根據佢填寫俾我嘅答案我先至俾4個副業 idea 佢。如果佢希望收到更加多嘅資訊，就可以 subscribe 我嘅 School 學習群組同埋 YouTube 啦。根據我呢個目標，我就同 AI chatbot 傾咗唔同嘅方向啦，最後攞咗一啲我需要用嘅素材啦。Step 2就係要準備呢一啲素材啦。因為我想 control 一下成個視覺效果，做一個統一嘅風格，咁令到人哋對於我嘅工具同埋我嘅 YouTube channel 都有一定嘅連結。咁所以我一定要做好我自己嘅 logo 同埋我想佢用嘅相片啦。咁呢啲我都係用 Gemini 同埋 Canva 自己之前做好咗嘅。第二就係確定我想用嘅品牌顏色啦。咁呢一方面最好其實係俾埋個 color code 佢嘅。咁你可以同 AI chatbot 傾嘅時候，參考其他網站俾 reference 去分析，叫佢俾啲 suggestion 你咯。咁 AI 都可以答到你呢啲問題嘅。第3啦，就係 set up 每一版嘅內容大綱，有啲乜嘢字眼我係想佢一定要用嘅，我亦都喺呢度事先準備好。第4啦，因為我都需要大家嘅 email， 咁我可以send 翻啲資訊俾大家嘅。咁所以就要包含一啲私隱條例嘅政策、同意聲明嘅法律條款啦。第5
就係咧，我必須要我呢個 AI 咧係套用我自己嘅 database 嘅，裏面咧就寫咗100個 AI 創業嘅 idea。咁我想咧佢係完全套用我呢啲 data，唔係做太大嘅樣式交俾大家睇嘅。咁最後啦，當然就係再一次呼籲大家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同埋咧 join 我嘅學習群組嘅。咁準備好呢一啲指引啦，就再叫 AI 幫我寫一個完整啲嘅 prompt，用 AI 控制 AI agent 咧，我覺得個效果係最好嘅。咁如果你咧想好 detail 咁參考我呢一個 prompt 啦，咁就可以 join 我嘅群組啦。咁我會去嗰度分享呢成段 prompt 俾大家用嘅。你都可以分析下有啲咩啱自己用，再改翻貼合你自己嘅需要咧，咁就更加可以幫到你做一個貼合自己需要嘅 website 啦。亦都講下啦，點解我覺得咧，其實 Manus 1.5嘅升級咧，對於我今次做 website 咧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啦。因為其實咧佢有無限嘅上下文，有更加長嘅記憶。啱啱所準備咗嘅所有資料啦、database 啦，我100個創業 idea 全部都可以塞晒入去，而且我用咗幾個月嘅 AI agent 嚟講啦，我亦都覺得當我將我嘅目標講得越清楚嘅時候咧，佢做出嚟嘅結果咧係越高質素嘅，咁亦都減少咗我後期需要做一啲小修小改嘅整理啦。所以咧，我都好呼籲大家想做一個貼合到自己需要嘅 website 之前咧，做咗我啱啱上一個 step，揾咗一個目標先，然後先至用 AI agents 將你所有準備好嘅材料咧擺入去。好啦，咁大家咧就可以開翻 Manus 嘅 account 啦，將你已經準備咗個 prompt 材料擺入去啦。下面咧亦都有 Manus 試用嘅連結啦。開始咗咧，你就發現咧，其實好多嘢，如果你識得點樣控制一個 AI agent 之後咧，都可以變得好容易嘅。開咗 Manus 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呢個畫面啦。你都會見到咧 Manus 咧而家已經係1.5嘅 version 噶啦。咁如果你係免費用戶咧，你撳落嚟，你就會見到咧，你係可以用 Manus 1.5 Lite。咁用呢一個 version 咧去做你嘅 website 咧就啱噶啦。旁邊咧就係開始一個新嘅 task 啦，然後就將自己同 AI 已經傾好嘅成個完整嘅 prompt 貼喺呢度，然後咧再喺下面咧加入你需要嘅素材啦。我今次咧就想用呢一幅相啦，我已經寫好嘅 business idea 啦，仲有我嘅 brand logo。咁整合好之後咧，我就可以開始 run 呢個 prompt 噶啦。咁成個 prompt 啦就會需要大概10至15分鐘咧，先至做到第一個最完整嘅 website version 嘅。需時會有啲耐，但係大家都唔使緊張嘅。咁其實佢都會按你啱啱俾佢嘅指令咧，一步一步咁樣去完成。咁你亦都可以睇到啦，佢旁邊嘅 task list 有幾多個工序啦，佢係會分門別類咁樣做嘅。其實都真係有啲多啦，咁我都會有啲分頁嘅，咁所以咧，大家就耐心等候啦。我裏面呢個 prompt 咧，亦都包含咗我需要有一個 database 嘅整理嘅。咁每個用戶填咗資料俾我咧，我都想 keep 起佢個名、email 同埋佢揀咗啲乜嘢，然後可以 send 翻啲資料俾佢。做呢個動作咧，我需要整合一個 database 嘅。Manus 裏面係可以俾你 keep 翻呢一啲答案，咁但係咧，我每一次撳翻入呢一個後台咧，我又覺得有啲麻煩，咁所以咧，我就會 link up 去我嘅 Notion 裏面啦。Manus link up 去 Notion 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你只需要喺 connection 裏面打開 Notion， 登入翻你嘅 Notion account， 然後喺你自己嘅 Notion 裏面咧 create 一個 page， 界定翻你想得到嘅資料係一個點樣嘅 version 啦。咁我就係一個 table format 嘅。咁亦都加翻一啲 headers 入去啦。如果一開始咧你係個 prompt 裏面漏咗呢一樣嘢都唔緊要，你喺後面咧再加翻俾佢咧，佢都可以 update 翻落個 website 裏面嘅。咁當然啦，我呢個咧係一早準備咗，所以咧喺我個 prompt 裏面咧已經包咗噶啦。我將呢一個 page 嘅 link 咧，亦都係包咗喺我嘅 prompt 裏面，咁所以咧佢就會識得好完整咁樣幫我 mark 翻所有資料嘅。咁我覺得咧呢一個工具咧係非常之方便啦，有用啦。比起可能做 make 自動化咧，其實更加 user friendly 嘅。因為好多時咧，其他工具需要攞啲 API 出嚟，我都教過好多嘅客人啦，同埋同學仔啦，大家都係覺得有啲辛苦嘅。咁好多時候咧，都係希望我幫佢做埋啦。咁所以咧，如果你都係呢一類型嘅朋友嘅話咧，咁我覺得咧用 AI agent 咧，其實真係可以好幫到你做一啲自動化嘅嘢，但係咧你嘅技術上嘅要求咧又唔係好高喎。翻嚟，咁佢就已經準備好咗成個 website 俾我啦。打開嚟睇下佢成個 web page 咧做咗啲乜嘢先。佢都係根據咗我俾佢嘅所有 input 啦，我俾佢嘅簡介去做咗呢一個 web page 俾我嘅。
咁喺旁邊預覽呢個掣下面會有一部電腦同埋一部手機嘅，咁就係話俾我知，你係可以喺度預覽。如果喺 website 上面睇落去啱唔啱呢？啲擺位有冇問題呢？又或者咧喺一個手機嘅 format 裏面有冇啲嘢需要修改啦？因為大家就算開一啲 link 啦，好多時候都係手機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喺手機上面嘅預覽咧必須要係 optimize 嘅，睇落去太唔靚嘅話咧，其實冇乜人想繼續用嘅。好啦，每一行去睇佢啲字做得啱唔啱啦，我覺得係冇太大問題嘅。咁但係我都有 mark 低有啲乜嘢係需要改，例如佢喺個 footer 嗰度寫咗2026年，咁可能因為佢根據我嘅 database 啦，我嘅 title 咧係2026年嘅 ideas 啦，咁佢就寫咗係2026年，咁就唔啱啦，咁應該係2025年。呢度咧係需要做修改嘅。中間撳掣去開始我嘅測驗啦，我亦都想改一改個名。喺個 prompt 度咧寫翻做呢個改動，我想將佢擺喺中間嘅，我覺得咁樣睇落去會平衡一啲。然後咧我就再落去下面嘅每一個分頁啦。咁喺個分頁裏面咧，我就係需要我嘅 users 話俾我知佢想 start 一個 side business，佢願意花幾多時間啦，花幾多錢啦，同埋本身嘅工作係做啲乜嘢，本身識用乜嘢類型嘅 AI 工具。同埋大家期望可以揾到幾多錢啦，咁我覺得咧中間呢啲 bullet points 咧佢都係做得幾好，我冇乜地方咧需要去做太大嘅變動嘅。去到最後呢一版啦，依據我啱啱 input 咗嘅 selection 啦，佢就俾咗4個適合我開始去做嘅一個 business idea，我都覺得係貼合嘅。後面亦都係根據大家嘅選擇去做一啲 suggestions。跟住最後面呢一句咧，就發現如果要將個測驗咧再重新 email 俾大家，咁我覺得有啲繁複嘅，咁我就唔想咁樣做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喺呢度做一啲 editing，整合咗啱啱需要做嘅所有改動啦，全部喺旁邊呢個 prompt 度拿翻出嚟，然後就再撳掣叫佢做呢個 update 啦。咁佢做呢個修改大概就係用咗3分鐘嘅時間啦，佢就完成咗呢一個工作啦。咁我就再 input 多一次。撳一撳入嚟呢個資料庫呢個掣啦，咁你都會睇到咧，佢裏面 keep 咗有人做嘅 response 嘅資料啦，就會喺呢度可以睇到嘅。第二咧，我本身 upload 咗嘅 data 咧，即係我嘅 business idea 嗰個 data 咧，亦都會喺呢一度睇到嘅。咁假若啦，我發現有啲嘢我喺呢個 upload 咗嘅 data 上面需要做更改咧，其實你都可以喺呢一度再做修改嘅。OK，咁咧我再 run 多次啦，將所有細嘅 bug 位全部都改好晒咧，我就正式 publish 我嘅 website 啦。咁咧就撳呢個掣，然後你就會收到呢一個 notification 啦，就話俾我聽我可以 publish 啦。撳開咗咧，我就真係可以喺 Manus Space 裏面咧就會 host 咗我呢個 web page。大家咧用呢條 link 咧都會入到嚟去玩呢一個小工具嘅。咁我自己都試玩一次，睇下仲有冇更加多嘅 bug 啦，我係需要去 fix 嘅。好啦，咁大嘅 bug 咧就冇嘅 UI 上面咧我都滿意嘅，但係去到 Notion 裏面咧去 keep 我嘅 data 咧，我就覺得佢有啲奇怪喎。啱啱咧我只不過係試咗一次，但係咧佢就俾咗好多行嘅 data point 喎，咁我就覺得有啲重複咗啦，應該係一個 bug 嚟嘅。咁我就再翻去 Manus 叫佢 fix。咁一開始咧佢係有啲睇唔明嘅，咁我就再形容俾佢聽，我唔係唔想一個用戶重複玩呢個遊戲。而我而家咧係發現咗有呢個 bug，咁你繼續 fix 啦。佢好快意識到佢個問題同埋 fix 咗啦。fix 完之後咧，我就再試多一次。我覺得大家如果真係有做過任何 website 或者係 publish 嘅嘢咧，呢一個 loop 咧應該都好正常噶啦，要不斷去測試嘅。好，第二次我就再用另一個身份啦，咁就唔會撈埋啲 data。咁今次咧我就見到係冇乜大問題啦，所有問題啦，所有嘅 performance 都係 stable 嘅。而最後咧，我喺我嘅 Notion 嘅 data 裏面咧，亦都只係出咗一行，出到一個 email 啦，同埋最後出咗啲咩 result，話俾人哋知有啲咩 business idea 嘅。咁我覺得成個工序操作喺上嚟咧，都唔係咁難嘅啫。如果你需要做任何改動嘅話咧，你直接喺個 chat box 上面咧話俾佢知就得噶啦。你可以一次過講啦，睇到先講啦，或者佢一路做一路講啦，佢完全可以 handle 到嘅。咁今次係拍片剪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其實如果我自己做嘅話咧，都冇做到咁工整嘅。有時咧，我係諗到見到一啲新嘅 idea 想做修改咧，咁我係即刻可以喺一個 chatbot 度咧同佢講。咁我覺得咧呢一個 function 咧係幾幫到手啦。因為如果真係要俾錢由一個 website developer
咁我梗係想一次過講晒我有啲咩要改噶啦，咁唔係人哋會覺得我好乞人憎噶嘛。咁即係你不斷得閒又 send 一個 message，得閒又 send 一個 message 同佢講有啲咩要改。但係你同一個 AI agent 咧，你就冇需要咁客氣啦。你真係見到有啲咩需要改，或者突然間有啲新 idea，你想做一啲變更嘅話咧，用一個 AI agent 幫你去實現咧，其實就快好多啦。咁多謝大家睇到最後啦。如果你都好認真咁樣咧，想有啲 business idea 落地嘅話咧，咁就唔好再停留喺考慮嘅階段啦。只要你肯行動咧，你都可以做到噶。留言話俾我知你最想學邊一類型嘅 AI 副業，我可以喺之後嘅片咧再同大家拆解點樣去營運，點樣去幫你 start 呢個副業嘅。大家唔好錯過啦。咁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啦。拜拜。